今日喺裏邊讀經咧，講出咗我哋平日裏邊好多人都面對住一個難題，成日都會有問呢個問題嘅，或者我哋一起身，又或者直至到我哋瞓覺，每一日裏邊就好似第一篇嘅讀經裏邊嘅先知裏邊有提到嘅厄利亞，佢嚟問天主究竟喺邊度？又或者福音裏邊，當佢哋面對住困難嗰陣時候，啲宗徒們都問耶穌喺邊度？呢個嘅問題就係因為我哋而家人類嘅歷史裏邊，我相信去到世界嘅終結都會有住，就係因為我哋習慣咗嘈吵，習慣咗好多嘅聲音，好多嘢令到我哋分咗心。而家你睇下啦，幾多嘅人甚至喺街上面都要戴住耳筒，行過緊馬路都要睇緊手機。喺呢啲嘅情形底下，但係佢哋一遇到問題就係話天主喺邊度？尤其是面對住一啲事實、痛苦、失敗、健康，呢啲都成為咗我哋好多嘅雜音，令到我哋成日問天主喺邊度？教會今日就係藉住呢啲嘅讀經，俾咗我哋一個好強大嘅音訊。第一篇嘅讀經，睇返下厄利亞。厄利亞佢喺逃走緊，俾人追殺緊，攰到好攰，好沮喪，匿埋咗喺一個山洞裏邊。但係天主要佢出嚟啦，企喺個山頂，然後因為佢話天主要同你相遇，咁即刻係乜嘢？即刻就係話有山崩石裂，強大嘅風暴。天主喺嗰度？冇，佢冇喺嗰度。地震，天主冇喺嗰度。烈火，天主冇喺嗰度。厄利亞會唔會心裏邊就話究竟天主喺邊度？但係突然間有啲微風輕輕咁吹過，厄利亞知道天主就係喺裏邊，天主嘅細語就係喺一啲嘅微風裏邊。各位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天主想教訓我哋係乜嘢？因為我哋成日都期望住天主係一啲偉大嘅事蹟，所以有好多人話點解而家冇福音裏邊咁多嘅奇蹟？佢哋甚至話如果有嘅話，哇，都幾多人會相信？但係我哋知道天主唔會係咁樣嚟出現，甚至有啲人話，如果天主出現喺我面前，有一隻天使聖米格爾出現嘅話，哇！呢個就真係天主啦，係咪呢？又或者當你祈求住當你中馬標嗰陣時候，六合彩嗰陣時候，你先話啊，天主喺裏邊。甚至有聽到有一個人話，哇！我感受到天主嘅臨在，因為我打麻雀食咗糊。嗱，呢啲嘅情形底下，佢感受到天主嘅臨在，唔係一啲係喺乜嘢？喺一啲嘅清晨，一啲嘅微風裏邊，呢啲代表住乜嘢？就係一啲好寂靜嘅祈禱。當我哋一擘開我哋嘅眼睛，
當你今朝早一起身嗰陣時候，有冇即刻諗住天主嘅臨在？有冇即刻話感謝天主賜咗俾我新嘅一日？尤其是今日係主日，尤其是係堂慶，尤其是有咁多嘅慶喜嘅事，又或者天主嘅微嘅細語，就係當你同一個嘅朋友，當佢用一個好仁慈嘅語氣同你安慰你嗰陣時候，而天主嘅細語喺嗰度；又或者當你憐憫其他人嗰陣時候，幫助其他人嗰陣時候，天主嘅細語就喺嗰度嚟。當你尤其是遇到一啲人工作上面同佢夾唔嚟嘅，但係你都同佢為咗公益一齊工作嘅，天主嘅細語喺嗰度嚟。而家尤其是喺一啲最普通嘅事上面，天主教導我哋，佢就喺嗰度嚟。所以一陣間我哋用嘅就係麵餅，就係酒，用水，呢啲最普通嘅事，天主就喺嗰度嚟。一陣間當你哋一家人一齊食飯嗰陣時候，天主喺嗰度嚟；當你去嚟寬恕別人嗰陣時候，天主喺嗰度嚟。所以大家認唔認得到天主喺呢啲嘅微風嘅細語裏邊？尤其是當我哋遇到困難嗰陣時候，所以去到今日嘅福音講到就係話，耶穌又係叫佢哋上咗船，去到對面對岸，即係話天主俾咗我哋生命，就係去嚟度過呢幾十年。但喺呢幾十年裏邊嘅話咧，佢自己去祈禱，但係佢哋嘅門徒們咧，揸住架船遇到大浪、大風暴。呢個就係我哋人生裏邊已經一定有嘅風風浪浪、困難、失敗，呢啲冚唪嘢梗有嘅。無論係工作，無論係家庭，無論係啲關係，梗有嘅。喺呢啲嘅事碎裏邊，諗翻下耶穌喺邊做緊乜嘢？佢祈緊禱，為我哋祈緊禱，而容許住呢啲嘅事發生。佢冇即刻嚟幫助佢哋，就係因為佢教導緊佢哋。佢喺度祈緊禱就係啲嘅宗徒們能夠面對住困難嗰陣時候去面對，唔好逃避，而去教導佢哋認得到天主耶穌都喺裏邊嘅，所以去教導佢哋。所以我哋面對住啲風風浪浪嗰時候，我哋要識得去就係話天主磨練緊我哋，要我哋成長緊。而當啲耶穌行起水面，去到佢哋嗰陣時候，佢哋點？佢哋認唔到耶穌，佢哋就咁話係鬼啊，係啲妖怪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當到呢啲嘅困難，當到呢啲嘅失敗，成為咗妖怪，成為咗一啲嘅敵人，好害怕佢哋。唔肯去嚟接受，唔肯嚟面對，唔肯去嚟克服。呢個所以今日嘅福音就係教導住我哋天主，尤其是我哋嘅耶穌，佢需要我哋喺呢啲嘅無論乜嘢方面都要認到佢嘅臨在，你能夠明白得到。所以佢最後一句嘅説話幾美麗一句嘅説話，佢話：放心，是我。不要害怕，叫我哋勇敢咁樣，放心咁樣，係耶穌基督。所以呢一個就係認到天主、認到耶穌出嚟之餘嘅話，我哋需要勇氣去嚟放心咁樣。而跟住落去咧，跟住落去嘅伯多祿就好似我哋一樣，我哋就好似伯多祿一樣。好啦，我哋面對，我哋出去行起呢啲嘅風風浪浪上面。所以最初嗰陣時候，耶穌話：你出嚟啊！耶穌就要我哋去面對，
要我哋跳出咗我哋舒適嘅環境，要面對一啲嘅痛苦，要面對啲失敗，要面對住種種嘅困難，呢啲先至能夠成長。所以喺裏邊，當最初嗰陣時候，伯多祿當佢望住耶穌好開心嗰陣時候，佢真係行起冇可能做嘅事上面。但係當一睇到，當佢隻眼睛望住嗰啲嘅風浪嗰陣時候，而唔係望住耶穌嗰陣時候，佢沉。呢啲就係代表住我哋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，冇放咗喺耶穌，淨係望住啲困難，淨係望住一啲嘅痛苦，喺度自怨自艾，當然你就會沉。呢個我哋亦都係一樣，我哋每個人都會沉。但係我哋沉嗰陣時候做乜嘢？我哋被淹沒，我哋自怨自艾。但係伯多祿，佢做咗一件事，令到佢成為咗我哋一個嘅磐石。佢一跌低，佢即刻話：主救我啊！主救我啊！佢呼求，所以耶穌即刻伸出雙手，即刻伸出雙手去接住佢。所以當我哋跌低，唔係最可怕嘅事。當我哋跌低嗰陣時候，我哋要跌喺耶穌嘅手裏邊，我哋要放心咁樣，耶穌會幫助我哋。我哋呢個就係我哋信德嘅中心。喺呢個嘅中心裏邊，佢唔會期望住我哋個個喺人生嘅行起水面、行起一啲嘅風浪裏邊，唔會係完美咁樣去嚟做嘅。而家就係我哋要好似伯多祿一樣，要相信住佢。喺呢啲嘅時候，我哋問天主喺邊度？天主喺邊度？今日我哋慶祝住堂慶，帶出咗一樣嘢嘅就係耶穌基督。佢離開咗嘅之前，但係建立咗教會，一個教會就係活生生嘅教會，能夠睇得到、摸得到、去得到嘅地方。呢啲嘅教會就係去嚟幫助我哋能夠認到天主喺邊度，更加容易咁一條嘅道路。喺呢啲嘅堂，喺每一個嘅教會裏邊，所以基督建立咗教會，建立咗教宗，領導住所有整個嘅普世教會。而係教會咧，佢哋建立咗好多嘅教區，建立咗一啲嘅主教，然後喺教區裏邊好多嘅堂區，堂區裏邊有主任嘅司鐸，有助理嘅司鐸。嗱，呢啲嘅人唔係完美嘅，但係佢哋就係基督嘅代表，去嚟接納住，不要係我，不要害怕。所以我哋嘅堂區，今日我哋每年都有個堂慶，聚集埋所有嘅教友裏邊，就係去嚟提醒住大家，呢度咧就係基督嘅磐石，基督嘅代表，以住主任司鐸嘅話咧，去嚟接待住大家，去嚟有一個嘅家，有一個嘅避難所俾大家去嚟到。當大家面對住困難，面對住無論嘅疑問，走嚟去嚟接納主任司鐸同埋啲司鐸們，就會接納大家，幫助大家，盡佢哋嘅力量去幫助大家，去講解天主嘅道理，佢哋咧施行聖事。嗱，呢啲就係個本堂神父同埋神父們咧，佢哋嘅職責。所以我最怕就聽到大家咧就係話唔好麻煩個神父。我話弊啦！如果你唔麻煩神父嘅話，佢做乜咧？佢冇嘢做噶啦。咁個主教咧就要周圍揾嘢俾佢做噶啦。希望你哋多啲人辦告解，辦告解，辦到佢哋個個好攰咁樣瞓覺，夜晚黑咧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施行聖事，如果你有嘅話，所以點解凡親佢哋堂區一話啊，可唔可以開多台彌撒？我話你哋負責得到嘅話，好，就唔好成日話開咗一台彌撒之後，主教我哋冇神父，係咪啊？所以你哋判當嘅神父一定要開彌撒，開多啲嘅彌撒，好，開一啲不同或者語言唔同嘅語言團體嘅彌撒，好，呢啲就係堂區。凡親有需要嘅話，佢就會出去。
如果有好多嘅計劃，佢哋幫助一啲嘅病人啊、貧苦嘅人啊，又或者有需要嘅人話好。所以點解堂區裏邊好多嘅善會？善會就係因為堂區亦都大，所以好多嘅善會分咗一個小組織，希望所有嘅裏邊都有參加善會。嗱，我相信我唔想你哋尷尬。我相信如果我問你哋嘅話，你哋有冇參加一啲堂區裏邊嘅善會？相信有啲係冇嘅。尤其是我睇到聽到有啲嘅教友，佢成日都話啦，係啊，好似好驕傲咁樣。我每個禮拜去唔同嘅堂區，佢哋感受下。我話你感受乜嘢？感受乜嘢？新鮮感。個個禮拜聽住某個神父。嗰個係你嘅本堂神父，佢應該為你講道，而你哋唔應該揀神父。揀神父嘅話，係你哋嘅信仰係真係唔夠。而主教派遣咗一啲嘅神父，去到每個堂區，或者邀請一啲嘅堂區喺裏邊去講道嘅話，你就算唔中意嘅話，佢裏邊你只係講道裏邊，只係攞到5個字，舉例啫嚇。哇！已經好足夠，就係聖神嘅指引。當然，你連5個字都諗唔到，都 get 唔到嘅話咧，弊啦！唔係神父嘅問題，係你嘅問題。所以喺裏邊嘅呢個就係代表住教會，代堂區就係呢幾隻船。你哋要入，係耶穌基督叫你哋入咗呢隻船啦，入咗呢個嘅堂區，入咗呢個嘅教區，去嚟行呢條嘅道路，風風雨雨底下要去嚟行。記得。人好似伯多祿一樣，好似所有教宗一樣，佢哋唔係完美嘅人，佢哋都有跌低。本堂神父同埋神父們都係人，佢哋亦都唔係完美。當然，你哋好多嘅而家轉咗嘅新嘅神父、新嘅本堂唔同咗嘅，唔好講話樣貌，唔好講話每個人佢有唔同嘅工作嘅方式，無論點都好。有啲你中意，有啲你唔中意，但你都要服從。呢個就係信德。有啲就話一轉咗神父就轉堂。哇！呢啲嘅我好怕呢啲嘅教友，呢啲嘅教友唔係教友嚟嘅，佢哋係嗰啲不如咧就而家好多咧，而家好多人嚟澳門知唔知啊？去聽音樂會啊！呢啲就好似你哋教友唔好做 fans， 唔好話俾我聽我係邊個神父嘅 fans。呢一個俾我鬧嘅嚇，你講親呢個 fans 呢個字咧，應用喺教會裏邊咧，係我爭啲想講要絕罰你噶啦。邊有可能對某個神父係講 fans， 即係話你中意佢，我唔中意呢個，唔得。佢係神父，神父派遣去嚟服務你嘅，你接受佢嘅服務，呢一個就係我哋教會裏邊一個牧者同埋牧羊人。喺呢啲嘅事上面，你哋要聽。呢啲就係我要求你哋今日，我以主教嘅身份嚟到呢度，見證咗新舊嘅主任司鐸，無論係邊一個都係一樣，無論陳神父好、劉神父好、李神父，邊一個都好，都係一樣。只要係我哋委任得佢嘅話，你哋就要信任。最後同幾位嘅堅振者，佢哋講幾句説話。今日嘅主題嘅就係信，信德帶出嚟嘅就係信任。今日你哋領堅振，代表住嘅堅振係乜嘢？就係堅強振奮你哋嘅信德。呢啲嘅就係堅強你哋做乜嘢？即係話你哋大過咗啦，大過咗啦。喺信仰上面有啲係年紀上面都係啱啦，大過咗啦。但係呢啲嘅大個裏邊係最主要係堅強你哋嘅信德。我哋做乜嘢咧？去嚟奮鬥。你哋變咗做基督嘅軍隊，受到咗聖神嘅七恩、12個果實。我哋做乜嘢？去嚟奮鬥，去嚟奮鬥成長。你繼續去奮鬥，奮鬥乜嘢咧？就係唔好害怕，唔好害怕一啲嘅風風浪浪，或者你哋而家仲後生，遇到嘅風浪唔係好大。但係或者喺學業上面、喺家庭上面都開始有啲風浪，有啲嘅困難，有啲嘅失敗。佢哋而家唔好話
聽翻耶穌基督嘅説話。當佢哋喺福音裏邊害怕嗰陣時候，害怕就話：哎呀鬼啊咁樣嗌嗰陣時候，耶穌點話？不要害怕。呢就係話佢哋點解你害怕？佢話你小信德嘅人啊，點解你要懷疑？嗱，各位，懷疑成為咗好多嘅教友，尤其是年青嘅教友，你哋梗係懷疑好多嘢嘅。但你接受得堅振呢，我希望你做讀堅振班嗰陣時候，希望你哋嘅懷疑已經至得人到去到今日，你哋咧已經能夠解釋到，係咪啊？希望你哋今日領受堅振隊裏邊咧，已經冇咁多啦。我唔好要求住冇晒懷疑，但係冇咁多，同埋大部分嘅最主要嘅懷疑已經解決咗，係咪啊？嗱，哇好喎，即刻岌頭喎，係啊。咁各位嘅教友，你哋而家已經年紀大啦，我都睇到唔後生噶啦，但係而家仲係懷疑乜嘢咧？有一次，當佢懷疑，再話有一個70幾歲嚟，係啊，我啲信仰有好大問題，我懷疑而家教會裏邊教好多嘢，我話唔好再懷疑啦，等多幾年算啦，唔好再懷疑啦，你仲有乜嘢？點解仲要嘥晒啲時間去懷疑啫？應該你仲翻幾年嘅時間嘅話，你要積福，你要去嚟好好咁去嚟爭取多啲嘅恩寵，懷疑只會令到你失去恩寵。希望大家咧，希望我哋今日亦都支持住依班嘅堅振嘅兄弟姊妹們。而家真係嘅，喺呢個我哋唔祈求住你哋喺度等待住呢啲風風浪浪嘅完結，先至會有信德。但係基督要求住我哋嘅，就喺風風浪浪裏邊嘅之中增加信德。呢個就係我哋要求你呢個，所以信德係去嚟找尋住，去嚟令到我哋行喺個風浪上面。所以希望我哋而家去到喺呢個嘅堂區嘅慶典裏邊，能夠去好好咁樣珍惜你哋嘅堂區，珍惜你哋嘅善會，珍惜去嚟好好咁樣去嚟咧跟隨住有一個新嘅主任嘅司鐸，能夠喺你哋嘅焦慮，喺你哋嘅失敗裏邊嘅話，堂區就成為咗呢度嘅船。希望大家能夠好好咁利用，好好咁嚟到呢一度嚟爭取呢一啲信德上面嘅滋潤滋養，藉住你哋喺堂區裏邊或者喺邊度都好，當你哋嘅朝拜聖體，感謝天主有朝拜聖體喺裏邊，感謝天主有玫瑰經，感謝天主有彌撒，感謝天主有告解嘅聖事。嗱，呢啲冚唪唥都係去嚟就係天主喺一啲嘅微風裏邊，有一啲嘅細語裏邊，佢哋同大家去嚟見面。希望咧，大家今日嘅主題帶翻住嘅就係信德。信德活着出嚟嘅話，就係信任，信任住天主耶穌喺到我哋嘅側邊，信任住教會係陪伴住我哋，信任住堂區能夠係有住耶穌基督，佢同我哋講嚟啦，出嚟啦。而家尤其是當有風浪嗰陣時候咧，唔好怕，係我。呢個就係堂區同埋神父們咧，能夠去嚟接受住大家，我哋一齊懇求住聖老靈座，依我哋嘅堂區嘅主保，同埋咧我哋更加有我哋仲好多嘅聖人，特別係聖母瑪利亞，希望咧佢能夠護佑住我哋，護佑住我哋喺風風浪浪裏邊係梗有嘅。希望裏邊咧我哋能夠繼續去認到耶穌基督出嚟，唔單止認到，仲要行出去，去嚟接受住基督，去嚟將基督帶俾我哋側邊嘅呢啲，就係希望我哋喺呢個堂區裏邊，更加喺呢啲嘅情況底下嘅話，會有更加多嘅聖德能夠出現。喺聖德裏邊嘅話，就會有聖召噶啦。特別咧係為喺度咁多嘅家庭裏邊嘅話咧，希望更加有司鐸嘅聖召，睇到一啲嘅年青嘅神父都能夠去喺孭起一個責任，去嚟照顧一個堂區嘅話，能夠激勵到更加多嘅青少年，能夠勇敢咁樣去嚟接待住，能夠接受住一個嘅召叫。女士亦女仔亦都係一樣，孭起一啲嘅睇到幾多嘅修女裏邊啊，睇到佢哋奉獻自己，去特別去嚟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去嚟奉獻嘅生活裏邊，去嚟照顧住側邊嘅人。
我哋一齊懇求住聖老靈座咧，能夠幫助我哋，希望我哋能夠喺呢個嘅社群裏邊更加藉住狂居嘅話，去服務佢哋，去嚟愛護住佢哋。